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海皇南瓜盅，哇！聽落去係咪好難整㗎？不是喎，好簡單添。我哋即刻開始。好啦，喺開始之前咧，我哋有兩樣嘢要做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要開咗個焗爐先，上火啊嚇，校到佢220度，220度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咧要預備咧一個鑊咧可以去蒸嘢嘅，因為咧我哋要蒸一蒸個南瓜。我咧今日咧就會用我自己嘅蒸爐咧去蒸一蒸嘅。咁但係咧喺個鏡頭外面，而我亦都費事喐我啲鏡頭啦。所以咧轉頭你會見到我攞去蒸嘢啦咁樣，跟住我就唔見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處理個南瓜咯噃。好，街市買嘅一個南瓜仔啊咁樣嘅。咁我哋買翻嚟咧，其實咧最好咧就係揾一個咧可以擺喺度定定地靚仔嘅，因為有啲咧可能佢買翻嚟咧斜啲嘅，生成係咁冇辦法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冇問題，我哋咧用把刀切平翻佢，咁於是乎咧你擺喺度咧佢就靚仔啦。咁但係今日呢一個咧天生係靚仔，唔似我咁。嗱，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首先咧其實要將嗰個頂咧切一切嘅。嗱，有啲人咧會覺得哇咁樣切咧可能危險嘅，因為咧硬㗎嘛。咁但係咧如果你淋咗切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蒸完之後切咧，我驚我會整爛嗰個南瓜，我驚啫。咁所以咧我就通常咧都會係生嗰陣時咧切入去嘅。不過咧大家就要小心啲啦，當你切嗰陣時慢慢嚟 ，OK 就咁啦。咦，襯翻個形先，係咪喺度啊？唔係喎。有陣時咧甩咗，喺度啦，揾翻咁樣 ，OK 嗱。其實咧，如果對於啱啱想做呢一個食譜嘅朋友嚟講咧，蒸熟咗之後打橫切咧係安全啲嘅。你打橫切算啦，即係蒸熟咗先切啦。OK， 好啦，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擺喺度啦 ，OK。然後我哋咧就攞去蒸啦。蒸幾耐咧？20至到25分鐘，20至到25分鐘 ，OK。我哋蒸咗佢先。我唔見咗我啦，唔見咗我啦，唔見咗我啦！蒸緊嘅時候當然有嘢做啦，我哋咧就要攞我哋啲海鮮出嚟啦。咁啊，由於南瓜咧其實唔係好大啦，咁於是乎咧我哋用嘅海鮮咧唔係好多嘅，帶子1粒，蝦3件。咁啊蝦咧我哋切一粒得噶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啲係雪藏蝦啦，當然就係又浸咗鹽水半粒鐘，攞咗啲雪味。個帶子都係啦，其實咁大粒，有人提我係帆立貝 ，OK， 好啦，呢個帆立貝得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都係太大粒嘅，咁你咪切細啲咯，好似多啲嘢可以放落個嘴度咁啊嘛，up to你啦。跟住我哋切洋葱咯噃，洋葱點解咁細個咧？咁啱嘅啫係 ，OK， 呢啲係上網有陣時訂一啲日本嘢咁見到，咦？有啲洋葱喎，咁樣不如咧買幾個試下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其實係將佢切粒嘅啫。你會見到咧，我會將嗰啲洋葱係切得幼細少少嘅，因為咧對於呢一個咁樣嘅南瓜盅咧，如果個洋葱係太過大粒嘅話咧，食落去咧好唔啱嘅，我覺得個感覺。我哋想將嗰個即係洋葱咧溶埋落嗰個汁嗰度，即係唔係溶晒佢啊，即係融和為一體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切得細粒啲咧，又會幫到手嘅。好啦，洋葱都切埋，咁我哋咧最後就磨埋呢一個蒜頭啦。咁呢度一粒嘅啫，咁你磨好佢。跟住我哋將呢啲保鮮紙包實，放翻喺雪櫃先，因為咧我哋等緊呢一個南瓜蒸好啊。咁蒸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噶啦。好啦，個南瓜咧經已蒸好咗啦，咁咧我亦都將佢攤凍咗少少嘅，因為咧太熱咧你係處理唔到個南瓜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揭開佢啦，哇，靚仔啦！咁而家咧我哋就要揾一個羹，一個碟啦，我哋就會將嗰啲核咧，哇，你睇下仲係熱嘅入邊，整咗出嚟先。嗱，有啲人可能咧喺度睇住喺度做嗰陣時，喂，其實你生嗰陣時剝走啲核啦，咁樣冇問題㗎 ，OK 㗎。一樣嘅咋，不過我自己嘅經驗啦就係咧成個南瓜咧實實正正咁攞去蒸咧，其實係最安全嘅，因為佢係最鞏固嘅。咁反而咧，你如果刮空晒嘅話咧，有陣時咧有機會咧
你再切啊成啊點講咧係會冧嘅。可能我大你得滯啦，你可能温柔過我，咁你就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啦。不過我自己就唔想再重蹈覆轍，於是乎就有呢個方法啦。你明白啊？好啦，好乾淨啦，刮晒咯喎。嗱，其實咧基本上咧呢個頂咧冇用嘅，因為我哋一陣咧鋪晒啲嘢之後咧，最尾我哋就會鋪少芝士喺度嘅。哦，所以個頂係不需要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唔係就咁劈出佢咧？當然唔係啦。我哋咧個頂咧有肉噶嘛，我哋咧又刮翻出嚟，刮翻啲，唔好刮太深啊。好，跟住呢啲不用要，然後咧呢一度咧我咧就會將呢個口咧就會刮大少少嘅。咁你可以咧就裝多啲嘢啦。呢啲肉要翻啦。嗱，千祈唔好過分刮得太勁啊！其實我哋整翻靚仔佢，個邊嗰度你可以用嚟刮啲啲，夠噶啦，夠噶啦，千祈唔好咁貪心 ，OK？ 呢個肉我哋留翻放落個汁度嘅 ，OK？ 呢個南瓜咧我哋就放喺度，而家咧我哋去煮嗰個汁啦。Yeah. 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煮嗰個汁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揾一個 saucepan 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想嘅話，平底鑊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點解我攞個兜即係湯煲咁樣去做咧？因為咧就筆個汁咧易啲咁解嘅啫。好，我哋咧就開呢一個中火先，跟住咧我哋放少少油、洋葱，中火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加少少鹽同埋咧一啲黑胡椒少少得啦。嗱，我哋唔好炒燶嗰啲洋葱喎，咁啊，所以咧嗰啲洋葱咧開始有少少半透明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落另外一個材料啦。咁呢個材料係乜嘢？蒜頭啦。落咗蒜頭之後咧，更加要小心啲，因為咧好容易燶到就會苦。OK， 好啦，輕輕爆香佢。咁而家你應該聞到好香嘅洋葱同埋呢一個蒜頭味啦。跟住我哋隨即加呢個牛油。個火咧，你可以細翻少少啦。咁咪將呢一個牛油整溶啦，然後咧就落呢一個麵粉咯，中筋麵粉炒一炒佢啦。亦都要留意，就唔好咧炒燶佢嘅。我哋想炒熟嗰個麵粉 ，OK？ 咁要炒燶佢咧，又唔係唔得嘅喎。喺西餐入邊，我哋嗰啲叫做 dark brown roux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咧想個汁係即係有少少淺色啲啦，即係白色啦。咁我哋千祈唔好炒燶嗰個麵粉。好啦，咁上下咧，炒咗30秒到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個忌廉啦。好香啊！撈佢，然後旋即咧就可以落你啲雞湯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用翻呢一個中慢火啦，搞一搞佢啦。好啦，煮下咧，你會發現咧開始結身咯喎，耶 ，very nice！ 結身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放你頭先嗰啲南瓜落去啦。我哋咧就可以搞一搞佢嘅。如果想好啲嘅話咧，用呢一個白蛋器咧搞佢咧就會勻循好多啦。咁而家咧開始結咧，你可以教翻呢一個細火去做呢件事啦。好，佢滾咯喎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海鮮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又唔係需要將嗰啲海鮮煮熟，不過咧你咁樣放落去咧，佢哋都好快好容易熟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加啲咩咧？跟住加呢一個帕瑪神芝士 （Parmesan cheese）。其實咧呢個食譜咧，我哋可以加呢一個煙肉落去嘅，即係 instead of 加呢一個帕瑪神芝士咧，加煙肉都得。咁但係咧我就唔係想落煙肉啦，即係我唔好食咁多呢啲咁嘅肉啦嚇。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就反而用呢個 Parmesan cheese，OK？ 咁咪好少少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熄火之後，呢個好緊要嘅，我哋都要試一試味。Very good， 我覺得可以加多少少鹽。Perfect，OK？ 熄咗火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汁倒落呢一個南瓜入邊啦噃。好啦，南瓜翻嚟，我哋咧就揾一個羹啦，滗呢啲嘢落去啦，唔好裝滿佢啊，8至9成度就夠啦。跟住你話喂，剩低嗰啲汁咁點算啊 ？Very easy， 煮少少意粉，撈個汁落去，又一餐啦。即係話你可以食一個咁嘅南瓜盅，跟住咧又有一個南瓜汁嗰個意粉，哇 ，perfect 啊，超正！話俾你聽。好，
而家我哋做啲咩咧？我自己咧好討厭嘅，我唔中意呢啲咁嘅汁喺側邊嘅，因為咧會整到嗰個南瓜好醜樣啊！一陣整得走就整得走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放芝士喎。嗱，呢一個芝士咧就係一啲 mozzarella 咧同埋啲 cheddar 嘅合體啦嚇。咁啊，我自己咧就中意啲咁樣嘅方法，即係好似靚少少咁樣啦。咁當然如果你話想再個味道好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用 Gouda cheese 啦 ，Gouda Gouda cheese 啦，或者係 Emmental cheese 都 OK 嘅 Gruyere 都好好食。Alright， 不過咧，如果你最簡單啦喺香港市面買到嘅話咧，又切晒俾你嘅咧，就係呢啲啦 ，cheddar 同埋 mozzarella。OK， 好放上去啦。哇！嗱，建議大家咧做嗰陣時咧，個邊咧就唔好掂到，盡量啦嚇，唔好貪心，千祈唔好貪心。貪心咧，通常都冇好結果嘅，人生都係。整翻少少放喺頂，好啦，整好咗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呢一個南瓜放入頭先預熱咗個焗爐啊嚇，220度，攝氏220度。咁啊焗佢幾耐咧？焗到咧你眼望啦，芝士咧溶晒啦，有少少金黃色燶燶地就我就覺得最正嘅。我諗大概3分鐘到，3分鐘到都好誇張，所以一定要用眼睇啊嚇。OK， 攞焗爐先。好啦，攞出嚟先，哇，正啊，耶！不過有一樣嘢咧，我係做錯咗嘅，你哋唔好學我啊嚇，就係咧我忘記咗咧將呢一個焗爐個架咧放到去都高嘅位置，我個架咧放喺中間，咁於是乎咧咁啊焗啦，咁啊焗，點解我覺得咁耐都未金黃啡色嘅咧？咁我望一望，哎呀，真係死啦！原來我就放咗喺中間個架，唔記得放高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係記得嘅話咧，記住放翻高呢個架。咁跟住咧，嗰個芝士咧就會快啲金黃色。咁而個南瓜咧，亦都唔會咧乾咗嘅，因為有機會真係乾㗎。唉，即係譬如話你見到呢啲咧有啲裂位咧，就係太乾啦。不過呢個係我嘅問題啦，所以錯俾你哋睇，咁你哋下次做嗰陣時就唔好錯啦。食得嗰度，食得啦 ，yeah， 正啊 ，OK。我見咧有陣時太嫂咧係會連埋啲皮食嘅，但係我唔啦，我咧食咗入邊嗰啲先，哇！其實如果你洗乾淨咗個南瓜啦，真係好似太嫂咁樣咧，可以切開，哇！真係不如切開食算啦，真係搞咁耐，都係信老婆好啲。啊，呢一個好啊 ，perfect， 信老婆會發達，會健康，會開心。食嘢，真係㗎，連皮食啊！哇，超正！我覺得幾健康嘅呢個，同埋咧又易整又好味。你話唔想用雞湯，冇問題㗎，你可以用蔬菜湯 vegetable stock 買得㗎啦。你千祈唔好自己搞，當然你想自己搞，你咪自己搞咯嚇。OK， 但係咧千祈唔好用牛嘅湯，頂籠咧係雞或者咧係蔬菜湯，其他唔好搞咁多嘢啊。OK。水都得㗎，如果你想嘅話係 OK 嘅，不過個味道咧就爭好遠嘅。Alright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食多羹先。